吾日三省吾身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好簡單啫，省即係沖涼，唔身即係自己個 body。老師應該係叫我哋每日沖3次涼。吓？沖3次涼？我阿媽話沖涼沖得多會皮膚敏感㗎。發生咩事啊？咁恐怖嘅？哇！有鬼啊！你係老師講嗰個孔夫子？出自《論語學而篇》，吾日三省吾身，為人謀而不忠乎？與朋友交而不信乎？全不責乎？即係話我每天必定用3件事反省自己。係人做事有冇唔盡心盡力嘅地方？同朋友交往時係唔係有唔誠信嘅地方？老師教嘅功課有冇好好溫習？原來係反省，唔係叫我沖涼。既然講到學習，就一定要同你哋講下學而時習之，不亦樂乎？呢句話嘅意思係叫我哋學完要時時溫習啊嘛。冇錯，學習之後需要時常溫習，咁樣會好愉快㗎。呢句我冇聽過喎，我阿媽講嗰句係學而時習之，唔溫大過做乞兒。教育之道果真需要有教無類。有教無類，即係話老師教書教亦都唔會攰。我覺得咧，有教無類個類係眼淚個類，教咗呢啲咁叻嘅學生，梗係唔會流眼淚啦。無類者不忽貴賤言語也。無論你係懶鬼定係著書蟲，個個都應該好好接受教育。原來係咁解。孺子可教也。嚇？孺子唔係食嘅咩？仲可以教㗎？大家要記住，三省吾身食習慣，忠誠可靠冇得彈。學而時習女偷懶，修身立德莫等閒。夫子聖言重如山，傳頌千古確非凡。有教無類堪稱讚，萬世師表是典範。是典範。咦？孔子話非禮勿視，唔通係叫我哋就算睇到有人被非禮都當作睇唔到咩？又有人誤解聖言啦，我又要出動啦，拜拜。等埋我哋啊！喂。